喂，食碳水啦！好啊。嗱，各位呢度係廣州嘅石溪村，今日咧算係佢哋要搞龍船飯嘅呢個日子，你睇幾墟冚啊！據聞咧今晚擺咗300幾位。嗱，可能龍船飯前後呢一段時間咧，大家都有聽聞㗎啦，甚至乎你都食過嘅。咁但係具體龍船飯究竟係食啲咩咧？背後有啲咩意義咧？今日我哋作為一個路人過嚟輕輕了解一下。龍船飯你真係唔好強求嗰啲美食咧，係真係升級出品。其實大家係食個氛圍嘅啫，同埋意頭。你睇下啲扣肉，哇幾過分！哇，金香嘅盡頭就係甜。哇，呢個仲好過分。呢個係黑毛節瓜，其實本身都已經算係節瓜當中嘅愛馬仕，因為佢好脆。所以點解佢要嗰啲脆綠嘅壁啊？佢點解咁脆咧？佢係揾啲筷子去刮嘅啫，佢唔係揾刀去批嘅，就係要多啲保留個皮，因為皮先係好食。脆、鮮甜、有汁冇渣。而且呢個點解話佢豪華版咧？你睇下佢幾多江瑤柱，俾我一年煲粥啊，煲湯落得夠多。哇！嗰邊幾多人，一圍台，大家全部都係人，仲有嗰個競標嗰啲豬頭，各處鄉村各處嚟，非常之開心。我唔知道大家你哋嗰條村又會係點嘅咧？評論區講下。一開始咧就競拍嘅咧就等啲外邊嚟嘅嗰啲朋友啊，競拍個豬頭就鴻運當頭，豬手就發財就手。石溪村都好大喎，搞到係啊，係即係活動主要熱鬧，係等大家過嚟就高高興興。有冇話以前嘅龍船飯同而家嘅龍船飯咩唔一樣？以前龍船飯係自己煮嘅，家家戶戶自己煮，唔係村裏邊自己煮，係煮到你都係翻嚟就食飯。我哋細路仔嗰陣時咧就攞隻碗攞過去，真係當碗飯咁。真係淨係得碗飯嘅啫喎，真係飯喎。撈啲汁啊，撈啲瓜啊菜啊，咁你行開嗰陣時有碗飯就好開心㗎啦。端午龍船最重要嘅部分就係探親，唔係話比賽。係而家好多人喺網上講就係比賽，其實比賽只不過係探親過程之中兩個人大家叫做湊埋嚟傾下偈啊，就鬥下啦咁，變成慢慢就聚埋一齊就先係比賽。哦，本身係原意係探親，好有親情嗰種感覺。係啊，真係探親㗎。傳統文化係探親嘅。其實今日個天落雨喎，落雨還落雨，係，但係唔係熱。仲有咧水為財。龍船飯其實真係非常之開心嘅。當然各處鄉村各處嚟啦，但係我相信咧你肯定會參加過其中一次龍船飯嘅。喺我身後嘅呢一班叔叔阿姨咧、哥哥姐姐咧，佢哋都好辛苦嘅，真係啊！我哋食完啦啊，佢哋而家咧先至慢慢嚟食。其實龍船飯嘅意思咧，一開始話探親啦，大家一齊去爬完龍舟啦，然之後去享受一餐簡單嘅美食。時至今日咧，已經變成咗大家再嚟相聚，係一種叫做交流啦、交融嘅一種過程嚟嘅。我相信每個人心目當中咧，應該都有一餐屬於佢嘅龍船飯。其實龍船飯並唔係爬龍舟嗰個時間先至可以食到嘅。我相信你想揾翻你啲朋友，想見呢啲想見嘅朋友，即刻打個電話俾佢，嗰餐都應該係龍船飯嚟嘅。